係咩？喂，沙田區啊？唔知全面。哦。好搞笑嗰個人係咧，啊車都未買，但係買晒啲 gear 啦。嚇好搞笑。都得嘅，冇人得嘅。擺住先。嗰個僆仔好搞笑，識嘅。啊！跟住我一豪車嗰個，佢話即係5次喎豪車，十樓街啊5次喎，大佬，話就話平嘅啫，平嘢都係有上下噶嘛。平嘅，但係啲空氣令我都係唔係咯，一樣喺度噶嘛。咪純粹用啲物料唔同級數咯。吸收咯物料。係啊。但係你點都係700-800㗎啦，坐底。1200添咪咯？好硬淨。咪咯，更好啦。格仔物係1000。係。本身咧，我冇睇到飛雲有掉俾我睇嘅。我本身諗住買磨砂面係3000K 嘅。係。跟住咧冇睇到點，跟住嚟咗隻格仔物。本身諗住就買磨砂面咧，白仔物咧，買翻條整條，跟住買部機，跟住先至睇。先咧買咗。跟住我同個僆仔講話，我即係拎反轉裝仲響。一轉就夠啦，仲2轉，一轉乜都夠啊！睇車，我可能我踩高分，可能我同你走一轉。會啊，我估你會。再
順好多咯，肯定好去咯。即係一踩起咗咧，有個慣性喺度咧，帶你去噶嘛，扯你向前噶嘛。嗰時我初用60刀啊，都係開頭扯你都覺得，跟住踩慣都覺得好有揸。即係之前同我 friend 喺度討論話咧，嗰啲嘢唔記得點樣講下咧話咧，係分分鐘仲好過80刀。係啊，我正常我應該好過80。因為可能加埋咪咯，你成塊啊嘛。交翻嗰陣時踩咗一陣啦，嗰隻88嚟嘅。88啊！唉，慣性差唔多，但係冇咗5處拉住佢個感覺。係，但係別處有拉住佢，即係踩咗會掹住走。咪咯，5處好啲。跟住同 friend 吹話咧，出街咧就3處啊，跟住場地就5處喎。哦，所以可能咧踩開場地咧，可能個比例咧用5處多過3處。哇！場地一定。所以點解可能睇到啲 TT 咧？即係有一次播嗰啲 TT 咧，用3處多過5處就係咁。因為落街係嘛？可能因為就出街，又唔想咁大風食晒啲風。過。震到飛起嘅，最慘又唔係冇位俾你整佢整完都係震嘅喎，係整嗰班唔得咯，或者求其交貨就算咯，黐鬼事。即係咪好似嗰班政府咁咧？基本上唔係可能冇接觸嗰樣嘢，但係走去做嗰樣嘢。應該係佢請判頭，唉，你知求其賣到嚟就算㗎啦，佢都係請人㗎啫嘛，唔會。
人哋好靚噶嘛，人哋平係啊，人哋好靚。間咗先，可能得個1-2蚊。咪咯，人哋有陣嘢起，佢有陣靚嘅，唔知好似膠定唔知乜嘢起面咁樣噶嘛，好靚啊！但係攞幾個立車咯，好靚咯，好似好靚好平咯。我好似去睇有一日睇，唔係啊！喺香港踩一陣隻手會痹，蹬到痹，唔係踩到痹啊，蹬到痹。你淨係食門河兩邊都已經蹬到咩咁啦，黐鬼線！但佢有整喎，整完都係蹬嘅喎，幾鬼渣！即係我覺得咧，你話咧整得唔完美，我覺得係接受，但係你唔好整到咁啦。我覺得 OK，即係唔完美係冇問題。係，有好差咯，整得。諗住咩啊？我真諗住你踩完嗰邊就算。哦。跟住我有諗過踩完嗰邊入唔入個頸？入唔入大尾度？係。跟住見到入埋嚟。入埋嚟啦，我諗你入嚟呢段應該都唔踩得快。快係極有限啦。一條靚。
嘿，坑渠蓋出嚟嗰啲乾地有限啦。少咗啲咯。算少啦。多啲人，都冇乜人。曬啊嘛，花就更加少，咁鬼曬。
拜拜。ないからまた傷つける弱いままの僕は改変だけうまくなるどのことばかり咁鬼多車㗎！拜拜。
有條追你添。喺度飽晒滿晒啦！幾多圈先？幾多圈啊？喂，梗係飽啦。3個圈啊，但係。喂，唔得，我1個圈我投降走啊！緊要啦，慢慢攬啦。好啊，你唔介意慢慢攬就得㗎。好。熱到咩咁啊？都好耐冇撞到你咯喎。係啊，撞唔啱咯。咪呢輪我又少踩呢邊咧。係啊。有時見你踩夜車咧。係。嗱，好老實嘅。係。有見你有時落雨你都踩線嘅。落雨係因為咁啱嗰下就冇計。喂，有呢啲咁嘅局咧，係可以叫下我睇下我得。好。我好耐冇踩過夜車，真係中意買嚟玩，但係夜車少踩。係。喺元朗就會踩，依家唔踩啦。係。見你有司機路咧，都 OK 喎。因為有時跟黐佢哋會踩嘅。試下我撳下你個咪錶咧，又唔係真係好快喎。上得車就唔會快㗎啦。你放咗佢咧，起碼有你唔攞嘛。係。少少嘅話。係。我雞追嘅，哇！睇真係踩起步咧就走咗去。我睇佢諗望你隻咪錶30零啦，點解30零大嘅？30零，即係再快啲咯嗰啲。你有聽新聞？係。星期3我就跟班僆仔踩套工咯。我話嗰個亦都好老實，唔好預我啦。嗱，你唔好同你鬥，喺後邊跟住踩自己速度。太多人啦。係。怕咁多人。係。即係已經好多年冇熱鬧啦。熱鬧啦。係。怕。我跟㗎咋，完全追唔到㗎，佢哋係快到。我估佢哋起碼都揦住40咁。40頭咯，412咯。係咯。你叫我 keep。35都勉勉強強。都唔得，好辛苦。一陣都得嘅。一陣就得咯，耐又唔得。40好啊。係咯，40有2秒。2秒到啊。係咯。得嘅。係咯。仲要睇係咪刀拎喎，唔係刀拎就仲辛苦。40 2秒收腳扯你啊！係啊。消防重身啊嘛，係嘛？係咁多，自動減速佢又唔係減速，hold 住你，扯住。你硬係覺得好似去盡咁嘅。係。唔係越扯越有嗰啲嚟。就好似掹住，係啦，好似上限咁啊有個。呢個就幾極都上去咁啊嘛。咪好啊！
係啊，朝頭早好啲啊，應該啊。係啊，佢朝頭早就應該有班車隊練嘅。係咯。晏晝咧唔到好，我仲未冇高度講。係。嗱，我已經冇乜啦，仲叫我踩兩圈。講嘢，等我踩到晒。呢段係最辛苦嘅。係啊。睇車翻轉頭啊！唔停啊！唔停去喎！
咩都識啦，火箭都識啦，火箭都識，咩都曉。係最慳油嘅柴油睇到冧。唉。好煩啊！我覺得係啊，收樓，唉，攞嚟踩車喎，咁嬲啊！最唔好攞時間攞嚟整呢樣整到，哇！咁就個零鐘啦。同埋佢就係知道自己尖尖啊嘛，爭啲喺度想跑又搞到，即係就算跟住整個時間啦，下次都係一時跑又整嘅喎。係啊，勉強俾佢過住關先，心急踩。頭先都唔識腳，都踩唔翻嚟啊！咪啦，享受咗踩個過程先。但係都係要嘅喎。係。
點或者7點零咯。咦？咁你踩夜車食完飯先出嚟喎？幾時啊？如果踩夜車啊？踩夜車食到就食咯，如果唔係搞幾塊餅乾就算啦，夜啲再算啦。如果佢哋踩8點咯，咁好似我再講。係啦，如果麗珊佢就8點半咯，好準啊！麗珊10點就完晒。佢哋踩8個細圈㗎，癲癲地㗎。我梗係唔得啦，我應唔到，我應啊！我唔介意我自己。你放心，我都係跟後邊嘅啫。但係太多人咧，我點講啊？你唔好理佢，踩自己飛繩。我好怕咁多人。係，但係我唔好理佢咯，踩自己飛繩咯。知道後邊有車嚟就慢咯，由佢過。同埋有啲嗱，我唔知係咪全部你都識啊？梗係唔會啦，個別識少少㗎咋。有啲係，冇錯，有啲係嘅。你唔好講咩啦，其實我平時踩都唔少啦，啲死僆仔。啲僆仔係啊，有啲係好。佢係要爭少少就挨住你膊頭咁過你㗎喎。好黐線㗎！總之你直住，佢要過你就溝上嚟，仲要啱啱喺你前面過嘅啫喎。係咯。完全唔留車，真係冇兩千佢唔留車位嘅喎。係啊。隔離都唔緊要，仲要喺前面一埋嚟，喺你前面攝埋去，頂你個肺！我都唔係瀨嘢。係啊，我知你埋嚟係啫，唔知咪隊。而家都好鬼衰㗎。我就話你咁啊多人，即係有乜嘢發氣又唔好，好多呢啲㗎，你唔好講。係啊。多圍內有一班新西，班西有個都係咁㗎，佢好深嘅，一過你就得埋嚟，個頭碌咧個尾碌咧邊個挨住你頭？死啦！你一挨知唔知？我唔係見到你咁嘅動作，我收嘅話，佢落緊面啦。咪咯，我炒到啊！咪咯，通常係後邊嗰個炒㗎嘛，唔係前面炒㗎嘛。炒㗎，後邊俾佢一嗨就揸到前邊炒唔炒咯？後邊就一定炒。前面冇事啊，你碌係咯，前邊冇㗎嘛，前嗰架冇事，後邊都死緊啦。一定瞓低咯，後邊嗰架。挨住就瞓低㗎啦。係啊，一撩。跟住我話佢，佢就話：佢仲專登駁我。乜啦，喺入去，我真係心諗。咁你過頭你預位啊嘛，大佬。跟住最撚興嚟，我飛埋啲訓導主任算啦，唔好同我撲街，大佬。出嚟玩，大家安全，出嚟冇做啲咁動作啫。唔係啊。喂，你踩菜你咁樣過，踩菜唔同啊！喺條菜道上面個個都係咁嘅心態，身邊左右你有任何動作都會有人喺你身邊。我依家黑尾啫嘛，大佬，你唔好嚟搞我啊！
嗰啲死靚妹啊整㗎，係頂想揸車啊，哦，揸住個電話嚟踩啊，踩個好多都係啊，頂嘅人真。死靚妹。依家屌啊，唔晒嚟㗎。佢自己親自己啊。屌樓下又係幾個都揸住電車南亞仔，呢排少咗啦，唔知冇生意定咩啊？啲死差佬人做嘢，你可以冇錯。電車唔俾踩噶嘛，suppose應該係嘛？電車唔俾噶嘛應該。發發㗎。咪咯，我有兩個轆有動力嘅都要出。咪咯，心諗法律啦，一個轆冇事，我咁多輪。咁衰。係啊，真㗎。一個轆佢冇一條條例可以告你㗎。兩個轆就但係通常兩個轆多㗎啦，風嗰輪都少，唔係冇。你有間公屋你都應該知。有點會冇啫？30幾咪少啊，50都有喎。40幾。黐線㗎！我為咩喺後邊跟鬼住我？嚇鬼死俾佢！我之後講咗嚟㗎啦，嗰陣時講過㗎啦。風火輪就咁啊。係啊，咁衰啊！心諗你可移動工具就係㗎啦，你得兩個轆，一個轆定3個轆啊？因為佢嘅法例係兩個轆有動力嘅必須出牌。唉，咁啊，一個轆唔係。咁啊死啦！咁啊死啦！係啊！你聽下先，上埋。好，洗埋一邊先。唔識嘅仲要，邊位？嘥我時間。我個電話咧，依家咧，做咩啊？閒日咧都唔識嘅電話都打得入，我冇 block 到嗰啲。係。一放假咧，冇個電話簿冇嘅電話就打唔到。咪好咯 ，set 咗佢咯，慳啲啊！真係8、9點都夠膽死打嚟啊，大佬！唉，黐線啊！仲要短信成炸短信 send 埋你啊！話你支付寶嘅密碼係咩喎？屌下先幾鬼多啊！我嗰日先收到啊，仲好笑啊！你水費嗰度，呢個我都收過，黐鬼線！老味啊！咁就 cut 咗佢啦，你話喎？好鬼多呢啲啊！睇電視，而家係電視。訪問阿方中信啊！唔知喎，點啊？好笑啊，方中信講咩啊？佢話我電話咧2日聽1次到啦，平時響嗰啲唔識嘅唔使聽噶嘛。係。識我啲朋友一般2日都會揾我1次嘅，咪2日聽1次電話咯。跟住我都唔聽㗎。為醒咯呢啲就係。唉，佢有自己。有人喺佢做嗰啲㗎。佢話佢見到我來自己識嘅，2日聽1次。咁咪穩陣咯。我都會聽㗎啦，基本上咧我電話聽，我諗有30-40%嘅電話係打唔入嘅，咪好，減低呢個危險。3字頭嘅電話有一半以上打唔入，2字頭嘅電話咧都有2-3成打唔入嘅。仲要 set 咗風 book 就唔好理佢。唔係嗰啲講到電話2幾啊乜乜嘢，好多嗰啲㗎。咧我就會裝低佢 block 咗佢。太煩啦！我試過巔峯時期1個鐘響幾次啊，大佬！有啲黐線㗎，唔理你㗎，狂打嚟。最乞人憎咧，就算唔係嗰啲騙案電話咧，銀行嗰啲打嚟咧，銀行嗰啲咯，收線啊！唔講收線咁衰，喺度你收佢咯，唔理佢咯。係啊，我知。你話唔使啦，佢唔理你講咩，佢繼續喺度噏。跟住份稿照讀。跟住咧，終於一次咧。哇，小姐，我同你講咗，我唔需要啦。你唔好逼我咁冇禮貌扱你電話啦。係啦，你停嘅話就係咁。跟住佢就好咯，咁拜拜啦。唉，我知為
真係冇想揸就點啊？覺得俾佢聽嚟噏啊嘛。因為咧，我有個 friend 話嘅，佢話咧啲呢啲 call 咧，佢話每一個 call 咧好似唔知要講咗幾多分鐘咧，先當你做到啲嘢。唔知1分鐘2分鐘咁，即係有個 limit 最少要講幾耐電話。係啦，如果唔係等於冇講過。你有做嘢嘅咁啊嘛。咁啊慘。先當你做咗個 call 咁就好慘啊！所以咧佢就講佢話，通常多名都佢講咯。但係佢直情佢有佢講，佢唔理你噶嘛。係啊，有啲係咁㗎。所以有啲佢打嚟，佢連公司名都唔講，我就唔理佢㗎。你唔講嘢啊？咁我收線㗎啦。佢唔講喎，等我講喎。啱啱你打嚟，你等我講嘢。真係黐線啊！我通常都接嘅，但係佢唔講嘢喎，咁啊鬥等咯，睇下邊個忍得到咯。好鬼衰！我最嬲嗰次係咩啊？打電話嚟，唔知話借錢做咩嗰啲，我唔需要。吸一聲就吸咗電話。哇！仆街嬲到我。係人真，記得電話波退呢啲真係。我真係想打佢家下投訴啊！我哋都點教佢㗎？一啲禮貌都冇。唉，仲想做生意？心諗做唔到 call call 嘅，唔好 cut 人線啦。好有搞晒咁多點我都唔係咯，正常喎應該。你代表你銀行打嚟㗎？咪咯。我唔需要佢要字啱啱講完咋，可能都未講晒。WhatsApp 啊？WhatsApp 都呃你，用 WhatsApp 嚟呃你喎。send WhatsApp 嚟啊？咁黐線。都有喎，有冇買淘寶嘢啊？而家冇咯，拼多多咯，間中。拼多多嗱，我唔知啊，淘寶有喎。係啊。呃你無端端咧，唔知點樣 send 嚟話你件嘢有問題啊？呢個都聽過。咩退錢啊？呢個都聽過。卡我，跟住又 WhatsApp 同你對話。點樣過翻數啊？依樣嗰樣嗰啲喎。呢個都聽過。冇掣嘅。好多啊！依家冇掣。咪 N 年前就真係有嘅，佢會打嚟你手提嘅 WhatsApp 啊。我曾經試過，唔知話你出齊你件貨真係出事，佢先至會打嚟揾你嘅，冇事唔一定唔會嘅。我哋佢幫嗰個價打去問佢問咗，佢打翻嚟幫我話開唔到喎。係啊。我淨係試過話件貨唔知做乜嘢，跟住就打你手提。